呢題有兩個位要留意嘅，第一個係佢乘過去嗰陣時，有好多同學佢為咗快做咧，佢會兩邊咁樣乘，但係佢就唔記得咗一個4喺度。咁4咧，佢一係你就乘嗰啲乘埋佢，咁一係咧你就唔好用呢個方法。我覺得如果你唔係太熟嘅咧，反而你要考慮咧係做通分母嗰個方法。第一個位啦，第二個位佢係呢度個符號問題。咁我做一次俾大家睇睇。我會選擇咧係通分母嘅方法。咁我哋將所有分母寫出嚟，然之後用一個佢哋嘅最小公倍數嚟做通分母。咁我就決定唔係兩邊乘嘅，而係我將每一個獨立嘅分數通分母。咁我哋呢邊4、6嘅話咧，你可以即係你其實可以背咗佢，佢就係12咯。咁佢哋嗰個通分母嘅話，咁我哋全部寫12。咁4乘3，1乘12，咁4乘12，4乘3，咁我哋咁樣咯。你要喺呢度加括號俾佢，之後乘3，然之後逐個乘。咁如果你唔記得咗係咩嚟嘅，你就要睇翻書。咁6係乘2嘅。咁呢度呢個位要留意啊！呢個位非常之麻煩，就係佢個減號。你想點做呢？我哋正常嘅做法就你當呢個括號呢，係裏邊啲嘢要搞掂先。我哋暫時唔好理個符號住。你呢個諗法會容易啲理解發生咩事咯。咁我哋呢度逐個寫翻啦。咁之後減號啦。咁我哋乘入去先啦。咁之後照俾括號去，千祈唔好喐佢住咯。然之後乘入去咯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呢度先至將個減號放入去。咁亦都順便用一個分母嚟表示。咁之後呢度佢個加會變減。咁呢度你如果做到呢個步驟，其實你會發覺冇咁難做咯，冇咁難理解成件事。如果唔係你哋做嗰陣時，咪成日乘過去嘅。你哋有個錯覺就係話我4乘落呢度就 OK 啦，我哋唔使理前邊。咁樣做咧就會損失咗一題嘅分數咯，亦都會喺考試嘅時候浪費咗時間去做呢一題，你係攞唔到分嘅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12、12唔見咗㗎啦，冇咗啦。咁呢個減呢個啦。咁48減6咯。咁呢邊夠 x 加15。咁之後你哋可以將呢個搬過去，將呢個搬過去。咁之後用分數表達。